就係做翻少少伸展啦，即係頸啊咁樣做翻少少拉膊頭啊，拉一啲肩頸嘅動作啊，咁樣即係我覺得起碼你舒緩咗先咯。係啦，咁如果你話一個做 office 經常都係咁樣，首先佢要調校翻佢個位置啦，同埋你觀察翻佢會唔會係嗰個坐得太耐啦。嗱，如果你係一坐每日要坐可能3個鐘去廁所先至，即係去洗手間先至起身嘅話，咁其實係唔係太好嘅，係啦。尤其而家我哋面對嘅客人多，係即係坐得多㗎啦。其實我哋都會提議翻佢，可能你1個鐘你就要起身㗎喎，即係你就咁起身，即係唔好話壓住啦，因為又會有其他嘅問題出現啦，坐到腰痛啊，坐到坐骨神經痛啊，咁樣都會有嘅。咁我哋都會提醒翻佢呢一方面嘅嘢啦。至於你話日常我哋保養，其實最主要都係做翻少伸展啦，自我伸展保養，係啦咁樣。同埋咧上嚟做正骨咁樣啊，即係嗰樣先。上嚟做正骨啊，咁但係上嚟做正骨咧，咁通常係咪30分鐘？我哋一節就30分鐘嘅。我哋1節30分鐘咯。咁當然佢譬如好似 Sabrina 咁樣有好多嘢處理嘅，咁可能做2節咁樣，我哋都會做咯，做1個鐘咁樣，係啦。即係做1個鐘就其他一啲手法啦，係啊。咁譬如你腰下半身其實基本上我都冇乜點處理啊咁樣。譬如上半身1節，下半身1節咁樣就整體少少去處理咯。好。係啦，集中翻一啲部位咯。好，咁啊大致係咁多啦，我都。